大家好，我係 MBB 啊。嗰個中國個大戰略咧，哇，個進程咧快到咧好犀利啊！我要趕住出啊。咁咧就嗰個新嘅 development 咧就係睇嚟咧係中俄會聯盟咁啊去對付日本。咁咧佢哋而家咧就係等於中俄同日本美軍嘅較量嚇，而家開始咗啦。你見到咧賴清德啊無啦啦咧就俾人彈劾啊，咁跟住咧彈劾完都唔夠幾個鐘咧就地震啦。你話有冇咁巧啦？嗱，我同你講好多事發生嚟咧，唔係你想象中即係表面上，因為呢場戰爭咧佢一定唔可以即係咁張揚俾大家知。點解有地震咧？又係爆個原子彈喺地下啦，喺宜蘭嗰度，即係喺台灣東部啊，東北嗰邊啊，宜蘭市。咁咧點解佢要爆嗰個原子彈咧？因為佢要摧毀晒嗰啲水下嗰個桑拿長城啊。因為咧最難對付係潛水艇啊嘛。咁啊而家咧就係一步步棋。嗱，你睇下點解無啦啦咧早排咪美國咧調晒所有嘅將軍翻去美國咧？點解咧？真係呢啲你又係佩服中國領導人啊！嗰啲謀略，孫子兵法啊！而家咧佢咪啲將軍調晒去翻去，咁啊即刻成立一個 War Department 嘅，就係因為呢樣嘢會嚟啦。咁咧你睇下委內瑞拉嗰度無啦啦就美國就圍北攻，咁成日兩邊係較量緊嘅。咁點解咧？因為咧中國咧就唔會開一啲常牌同你打噶，唔會話我要攻過台灣嗰邊啦，咁樣打法唔係咁樣打噶，佢淨嗰個，所以咩叫做孫子兵法啫？係咪虛則實則實之推之？而家個戰場咧移到去委內瑞拉嗰度，對住美國個本土度，即係防止美軍咧攻擊中國個本土。咁中國咧都要攻翻去本土嘛，所以咧委內瑞拉嗰度咧佈滿晒嗰啲雷達啊，嗰啲防空導彈啊。我覺得大多數都係無人作戰飛機。因為點解咧？中國唔可以咁張揚咧，派嗰啲軍隊過去㗎。我估計一定係無人作戰飛機。點解？佢有晒嗰個你有咗個北斗嘛，話衛星啊 GPS 啊，咪全球控制到咯，好似美軍咁一樣咯。嗰啲飛彈啊，周圍去都得啦。咁飛彈就等於無人機一樣啫嘛，係咪？所以咧有大量嘅無人機咧去晒委內瑞拉啊！我同你講下。咁你而家嗰場仗打咧叫做點啊？圍魏救趙啊！用一個方法就係我圍住你，兩邊都係用圍魏救趙。美國佬又係圍魏救趙，牽住呢度。咁但係佢美國佬嘅圍魏又唔同中國嘅圍魏咯。你圍海內瑞拉有咩用啫？你咪捉打佢咯，我唔驚啊！我驚你打我啲城市啊！你一打我城市，我就海內瑞拉呢度攻擊你。犀唔犀利啊？我就話你要佩服呢個共產黨啊！我咧以前都係即係唔咁睇好，我今次咧覺得真係習近平真係一個非常之犀利嘅人物，一個係經濟軍事嘅奇才嚟。我同你講下。咁早排咧，點解你見到中國啊有20幾個將軍全部坐晒監嘅？你睇下雍正嗰個你有睇啦，係咪？點解有君王要突變嗰陣時候有變天咧，一定將啲將軍鎖晒起嚟，驚你謀反嘛，係咪？所以咧就嗰幾個啲幾咁將軍咧就掌晒兵權啊，得個張友俠仲喺度啫。但係我覺得佢都俾人控制咗噶啦。最犀利嗰啲全部一上嚟嗰啲作戰嗰啲全部係下邊升上嚟噶。我同你講下，一定因為點解咧？保護秘密啊嘛，係咪點樣打法？嗰啲將軍知道啊嘛，全部捉晒坐住先。遲啲會出翻嚟嘅。我話俾你聽，呢班人咧，你睇下咁多個名係打貪，但係咧冇辦法啦。呢個國家生死存亡啊，真係非常之危險啊。其實中國咧係我哋處於喺個處境度非常之危險嘅。如果即係中美兩個同俄唔成熟下，呢度咧係會即係幾悲慘下噶人類。我同你講下，就希望佢哋咧，中國而家用緊個不戰屈人之兵攞翻台灣。你睇到咧，賴清德去戒嚴啊嘛，
限制言論自由啊，唔準你喺 social media 講咁多嘢，咁即刻俾人彈劾啦。咁咧就我諗佢中國滲透得好犀利啦，喺國民黨同埋嗰個民進黨裏邊啊，嗰啲議員啊，全部滲透晒啦。所以佢彈劾到佢咯。咁就而家國民黨咧就有新咗個女議員上嚟嘅嚇，咁佢會代即係個國民黨主席，咁嗰個咧係會將來係掌權啦，掌台灣權。呢個係我全部推測嚇，咁當然都係我都係估下啫。咁而家你睇嚟咧，就係中國咧係點對付日本？我話俾你聽，根本日本咧，如果佢一打仗咧，佢會死得好慘。我就話俾你聽啊，中國咧會全面清算佢。咁第一樣嘢咧就會俾琉球島獨立啊。點解咧？佢要將嗰個日本嘅重心剪斷咗1200公里，即係話佢 Okinawa 沖繩島嗰度去到釣魚島，全部嘅重心要俾翻晒中國。咁咧就琉球島佢會揾翻個琉球君王出嚟做啊，定點啦？唔知佢依家點搞啊？總之係 Okinawa 咧會係咧俾中國食住噶啦。如果將來咧剪斷咗佢呢個重心，咁我同你講啊，我話我第一集咪同你講過嘅，點解無啦啦喺12月6號個日本俾兩架飛機鎖完咧，就8號咧就喺日本有地震咧，就係有人放個原子彈喺下邊要炸咗嗰啲地下嗰個桑拿長城。因為日本同美國佬係最犀利係嗰個潛水艇嘛，佢哋個戰術中國唔夠佢打，俄羅斯都唔夠佢打。水面船艦咧就中國都仲有佢，所以佢哋一定要滅咗佢哋嗰個潛水艇嗰個優勢先，就係要用啲原子彈bomb爆晒你啲長城。咁中國咪俾喺93閱兵嗰時你咪睇到好多嗰啲無人潛水艇嘅而家佢哋要拎出嚟啦。因為點解咧？中國趕唔切啦，唔做啲大潛水艇，用無人潛水艇。做幾百架幾千架用乜嘢咧？得個20米長1-2米闊，好容易做好多出嚟。裏邊全部可能裝原子彈或者裝啲地雷乜物乜嘢武器都裝入去或者長程飛彈喺晒下邊。咁無人作戰，佢唔使死多人嘛。最驚係中國啲人驚死多人係咪？全部無人作戰，無人機，中國係咪世界一流有晒嗰啲有晒嗰啲工廠做一聲下令將民間嗰啲做無人飛機哇！一日生產幾萬架飛機都得噶啦。咁所以咧，而家暫時中國有個優勢，咁睇美國佬點玩啦。你見到咧，美國咧而家係中國係隱而不發，美國都係隱而不發，兩個咧喺度較量緊噶。即係美國咪扣咗中國隻船咧，就係大家喺個棋局嗰度咧，個大棋嗰度拱咗一隻紙出嚟。咁中國佢睇你中國點樣？中國好要面噶嘛，係咪先？哇！俾人扣咗3隻船咯，咁睇下中國點？咁中國好似1個禮拜都冇出聲喎。咁不過突然間咧，就琴日咧就宣布咗要制裁美國嗰啲軍工企業同埋啲人點解？就係因為點樣防止佢咧運武器俾日本同埋台灣咁咧就要宣布咗先，你一入嚟我就截你，咁一係你打我咯咁樣咯。咁就而家嗰個局勢係咁啦。咁咧呢個日本咧就我都講，即係話佢會首先切斷咗日本嘅重心，咁同埋咧北韓嗰度都可以射到啲長程飛彈出嚟喺北邊。咁喺南邊日本呢度又中國即係易如反掌啦，要打佢。因為日本一個國家佢係冇即係寬度嘅重心，佢有長度嘅重心，佢冇寬度即係話我嗰個 width 再一打佢走唔到噶。你唔同中國，一打我走翻中部嗰度，你邊揾到我啊？所以咧即係有嗰個戰略嘅優勢喺度，同埋咧早排俄羅斯咪宣布咗啲中國人可以隨時入去落地簽證嘅。咁呢個咧就個打法咧就真係有機會如果俄羅斯會喺加拿大嗰邊打入去噶，咁中國咧
就喺嗰個委內瑞拉嗰度打入嚟啊，所以佢即係佢搞到咧美國佬首尾都不能兼顧啊，同埋特朗普又係一個商人嚟，一個文官，你點夠呢兩個軍頭大佬打係咪先？俄羅斯打咗幾多年啦，所有嘅戰術你哋都武器佢都摸清晒啊！咁咧就咁係咁講住咁多先啦，咁即係睇下第三集又再繼續啊！